咁其實效果都好明顯啦，啲頭髮豎起翻一支支，紅腫嘅位置都減少咗好多。完成咗成個療程啦，咁呢8部曲我覺得最舒服咧就係洗頭嘅時候比較放鬆嘅，因為其實我平時咧湊小朋友啦，咁真係每一日瞓得個4至5個鐘㗎咋，咁所以頭先去洗頭嘅時候再加埋按摩嘅手法啦，咁其實令到我比較放鬆咯。咁頭先聽佢哋講啦，佢亦都係用純天然嘅產品嘅，即係全部都冇任何添加劑啦。咁其實佢嗰種香味咧更加令我比較 relax 咁樣。咁同埋頭先咧我入嚟嘅時候，咁做咗個頭皮檢測啦，咁其實都比較明顯紅腫啦，同埋啲頭髮比較塌落嚟啊，咁同埋嗰毛囊嗰個位咧都好多油脂分泌。咁但係咧我而家做完晒之後咧，咁其實效果都好明顯啦，啲頭髮豎起翻一支支，咁同埋佢紅腫嘅位置都減少咗好多，咁呢個油脂分泌咧亦都細翻好多，少翻好多噶啦。咁其實我都會繼續啦 keep 住嚟做啦，因為其實我都好想生翻啲頭髮啊，因為其實呢個問題都困擾咗我好耐噶啦，尤其是頭頂嗰啲頭髮啦。咁你都知道女性咧，如果真係禿頭啊頭髮都比較擔心啊呢樣問題，係啊，我都自己都比較貪靚嘅。我哋都會介紹好多朋友嚟啦，因為其實個效果都好明顯啦，一次已經見效。其實唔好話生翻啲頭髮先啦，咁最主要係清潔到自己啲毛囊啊、髮質嗰啲，咁令到即係養好自己嘅毛囊，咁之後再生頭髮都比較易好多咯。